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秋子。抽你個頭啊！好啊，我哋今日會玩呢個解謎地圖，叫乜嘢啊？算啦，唔好理叫咩名啊！一個蘋果。500蚊老媽的錢簽鎖匙。哇！你幾時攞鑽石㗎？咦？我攞呢個呢個咩啊？安全帽、睡衣、小褲褲、愛迪達、佢就不要破。Adidas 咯，係嘛？係啊，你唔知咩？笑嚇着晒，等我俾啲嚟啦嘅咁。不要作弊，不破壞方法，開心玩樂嚇。俾條褲同條帽俾你啦，條帽。好啦，嗰啲啦咩啊？哇！為什麼今天那麼早起床？平時都沒有啊。莫非有什麼不好的預感？怪了，爸媽為什麼都不在？算了，先拿個蘋果吃吧。我的蘋果呢？提示找回失去的蘋果。目標咯，好唔好？唔好作弊，唔好破壞方法，開心遊玩。按鈕？有冇按鈕？鎖匙呢？喺度。鑽石塊的旁邊咩？鎖匙請投入鑽石塊的旁邊，否則開不了門。喺邊啊？你嗰個鎖匙？水嚟㗎，你倒啲水，你按鑽石嗰個。見到。我的房間，蘋果 Apple，好似插唔到話個，記得先去咗廁所先。我記得係喺其中一個。揾到。唔記得咗，sorry 啊，作嘢。做咩啊？咩嚟㗎？做咩冇咗啲羊毛嘅？有個箱。蘋果。繼續啦。呢個係大門鑰匙。一份報紙。好似要定。好似雙下雙。冇嘢。等埋我走。我揾到水啦。廚房個鑰匙。我揾到啦。廚房個鑰匙。我揾到廚房嘅鑰匙。好似係一 set 咯。水瓶。哎呀，沒有事。熄嘅先燈。黑白電視先出。我記得啦。佢依個材質包講一定要同一個材質包咯。佢有俾個材質包先啱嘅。係咩？因為佢原本嗰幅畫係有個電視同埋個電視遙控。真係煩啊！要落去。佢係咪雙上有雙呢度？冇。揾一人揾一邊啦。馬鈴薯。我見到馬鈴薯。我就馬鈴薯。呢個係我是冰櫃。得啦。冇嘢嘅。得。跟住呢？應該到我行。沒近視啊，即係咩意思？嗱，鎖匙放喺邊啊？開咗嘅。嚇！咁快？
成就有沒有拿媽媽的錢物呢？小偷慢慢睡有啦，拿到5個烤鰻魚，你係咪我有攞3個。啱啊，有2個。蘋果一組，我有47個。 17加埋啱啊。 500元老媽的錢一組，我有40個。我有得。你是真正的小偷，大笨蛋，開不到門。作弊的人，你欺負我。我冇作弊啊。最後啦，別忘了和大蘋果拍個照。睇下佢寫咩度？不用任何自己整㗎喎，佢話，都冇大啫個蘋果。大蘋果。係啊，啱錯咗先。最主要係 Adidas。唔係咯，要低炒。我想剝咗啲妝咯。朝早影會唔會好啲呢？其實會啊。等我一陣啊，我教翻，我想教個唔係得未啊？未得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就玩完呢個超短嘅地圖，我哋就喺呢個蘋果嘅前面同大家講拜拜啦。拜拜，雙出門。拜拜。